Hello，大家好啊！歡迎大家要睇阿榮嘅石器時代。咁啊，嗱，呢集呢就係呢同大家呢去行呢個係出發去亞布洞窟啦。咁呢，我係馬村，即係漁村出世嘅。咁呢，我就喺漁村度呢去出發啦。咁啊，喺漁村出發呢，其實呢最緊要呢就一路都係向呢個叫做左上角方向啦。咁啊嗱係啦，咁啊沿住呢條路，好似我而家咁，一直直行，跟住就上山。咁其實就好快就到啦。喺漁村出去咧就有呢個好處，漁村出發就即係漁村出身就呢個好處啦。去亞布洞又方便啲。咁啊係啦，咁啊頭先啦，你去之前咧又要經過一大堆怪。一大堆怪，好麻煩嘅一大堆怪，哇！跟住仲有啲垃圾嘅肉，會阻住你。咁啊，繼續一直上，咁啊，其實就話遠又唔係好遠嘅啫，唔算好遠啦。咁啊，遇好多呢啲咪低級怪啦，咁我而家都27 level啦，呢啲真係對住啲好低級嘅怪，阻頭阻晒眼仔度。咁啊，係啦，繼續行，繼續行。喂，聽到有雀仔叫嘅聲啊，係啦，嗱嚟到呢度啦。咁啊，嗱，呢度大概去160幾同300幾呢個坐標啦。咁啊，差唔多到㗎啦。咁啊，上到個沙漠位置，上到一個沙漠嘅位置啦。沙漠。咁啊，你跟住上到沙漠咧，就會見到一個好鬼死巨型嘅一個頭骨。係啦，到啦，就係呢個啦。哎呀，係都要撞一撞怪，搞錯。咁都係越嚟越怪，過分。好啦，嚟到呢度一個巨大頭骨，喂，有人咯！哇，131 level，搞錯啊！哇，開外掛嘅呢個。喂，見到外掛喎！嗱，佢原地揾怪啊！呢個有外掛，好犀利啊！咁啊嗱，各位觀眾參觀下呢個頭骨啦。咁啊，見到幾大個頭骨？呢個就係一個亞布洞。亞布洞嗱，亞布的洞窟地下1樓，咁啊就係咁啦，非常之近嘅啫。咁啊，好啦，下次又見啦，拜拜。